二棒嘅選手就打咗一支都少少深遠嘅中外野安打啦。咁呢邊就打咗一球深遠嘅右外野飛球啊，咁就笠過咗右外野手嘅頭，咁而家就 cut play 傳緊入嚟，咁 batter 就最尾就推送咗去三壘包，咁呢邊就打咗一粒都頗為強勁嘅地波去一壘手度啊！呢邊打咗一粒界外嘅飛球，打出一個右外野方向嘅安打啦。咁其實係打穿咗。但係今次都係咁呢邊跑者係選擇去二偷三啊！咁其實幫佢帶嘅球隊去作出一啲技術啊，或者係戰術嘅指導，即係非常之用心。呢邊第一球就出手打咗一球彈地嘅地波去三壘手，咁都係睇對面嘅防守穩定度啦。咁而家 two out 啦，三壘手處理學識咗少少。咁呢邊打者係打咗一粒穿越咗二壘手側邊嘅安打，不過再去到中外野手就再漏咗去網後面啦。咁而家再 cut 出嚟，可以見到 batter 係最尾跑咗翻空，亦係再嚟多咗一個 infield inside the park home run 啊！呢邊再次擊穿打咗一支中線嘅穿越安打啊！咁就係再將三壘嘅 runner 送咗入本壘，就再得到一分嘅。打者咧就成功打出一個右擊方向嘅，今次係打咗一支 hard hit 啊，係穿過咗呢個游擊手嘅反手方向。呢邊打咗一球軟弱嘅投手前嘅滾地球，就輕鬆傳一就攞咗一個出局數先。呢邊打咗一支好紮實嘅右外野飛球安打啊，咁就可能會直接攞 out 啦。咁如果打出一壘啊，一壘呢嘅少少先入到入去啊。打咗一球三壘嘅彈地波。呢邊打咗一支一壘後嘅尷尬高飛球啊！咁一壘手同二壘手都冇辦法去及時去處理到呢個 fly ball， 就比較可惜啊！咁呢邊呢 batter 係打咗一啲右邊嘅穿越安打啦，咁二壘手呢係反手 glove side 係嚟唔切去處理呢球波啊！呢邊再次係打咗粒波去三壘啦，咁睇下今次處唔處理到 OK。咁所以佢可能啱啱裁判就根據呢個打者例講咗呢球先，又係三壘，係再嚟多一球，都係再次處理到啊！呢邊打咗一粒往二壘手方向嘅地波，非常之快嘅波，咁就穩穩地攞咗佢先。哇！一個笠過咗游擊手嘅擊球啊，一個好 stable 嘅一個一壘安打打咗去。呢邊打咗一支中外野嘅安打啊！咁中外野其實係最後係冇嘗試到去攞呢一個 fly ball 啊，咁反而係等佢跌咗落地一個彈跳去處理嘅。雖然中外野就冇好好地接到啦，呢邊打咗一個二壘手頭頂嘅 fly ball， 不過冇接到啊！再打咗一支喺游擊手頭殼頂嘅 fly ball 啊，咁就輕鬆喺原地就接殺咗啦嘅球數啦。定咗啊！個投手都
反而係幾擅長用一啲呢一球變化球或者係唔係一個咁 consistent。喂，呢邊打咗一支 hard hit 啊，就過咗去左外野嘅方向，咁就一路漏一路漏一路漏都未漏到出場喎。咁最尾就處理翻嚟就變咗一個三壘安打啊！呢邊做個 buster 打咗一粒 fly ball 去二壘包上面，咁就由游擊手處理咗啊！其實都依然係好輕鬆。呢邊打咗一支好紮實嘅滾地球去二壘手嘅正手方向啊，不過二壘手就冇處理到 glove 都掂唔到，咁就變咗一支穿越安打。咁呢邊呢，打者係打咗一支穿越咗中線嘅安打啊，咁就將二壘嘅 runner 就送咗返 home，打咗一個好強勁往游擊手方向嘅地波啊！咁游擊手呢，雖然第一下係分步咗一下，不過粒波仲喺手套前面，攞返自己踩二壘，就攞埋最尾一個 out，咁就守住咗呢一場比賽嘅勝利啊！咁最終呢場比賽係由 Artemis 以11-4係勝出嘅。睇下先，好開心啊！佢真係係 Artemis 嘅第一場勝利啊！